百分數應用題，另外一種應用題呢，就係求數值。咁我哋點樣可以判斷呢一題應用題係求數值呢？好簡單嘅啫，只要問句我哋見到有單位，咁就係代表呢一題嘅應用題係求數值噶啦。對於求數值嘅應用題，我哋有一個口訣，就係先求被乘數，再整理百分數。咁我哋首先要揾呢一題嘅被乘數先。咁被乘數就係同問句單位相同嘅數字。咁呢一題嘅單位係朵，而我哋見到500朵，咁即係話500就係被乘數啦。然後我哋再望望條題目，公園有花500朵，紅花佔了30%。公園有紅花多少朵？咁問句係問紅花嘅，咁我哋就要揾翻有關紅花嘅百分比，即係30%啦。咁即係話呢一題就係500乘以30%。再睇睇呢一題啊，公園有花500朵，紅花佔了30%，其他都是黃花。公園有黃花多少朵？又係有個朵字，即係求數值。首先我哋要揾翻被乘數，被乘數係500，因為我哋見到500係用朵嘅，係同問句相同單位嘅。被乘數係500，然後我哋睇睇問句，問句係揾黃花嘅，咁即係話我哋要揾翻黃花嘅百分比。但係黃花佢冇講到係幾多 percent 嘅，我哋淨係知道紅花係30%，其他都係黃花，咁所以黃花嘅百分比呢，就會係1減30%。咁記得加括號啊，因為我哋要先處理咗黃花究竟係佔咗全部花嘅百分之幾先嘅。咁呢條列式就完成噶啦。再睇多條例子啊。公園有花500朵，紅花佔了30%，白花佔了20%。公園有紅花和白花多少朵？好啦，見到個朵字，即係話先揾被乘數。咁我哋要揾翻同問句相同單位嘅數字，即係500就係被乘數啦。然後望望問句，佢需要紅花和白花嘅百分比嘅。咁所以今次呢，括號裏面就係30%加20%，30% 係紅花，而20% 係白花嘅。咁佢要紅花和白花，所以將兩個百分比相加就可以啦。再睇多一題啊，公園有花500朵，紅花佔了30%，白花佔了20%。公園有紅花比白花多幾多朵？咁我哋先揾翻被乘數，被乘數係500乘以啲乜嘢呢？睇睇問句，問句今次係問紅花比白花多幾多？咁要將紅花30% 減去白花嘅20%，所以係括號30% 減20%。咁呢一題應用題嘅列式就完成啦。